Malagon Family。Hello， 大家好啊！又嚟到 NY 高清談咯，我係高媽媽，我哋不如又揭曉下上一次呢估下嘅答案先啦。上一集估下答案呢，你哋覺得係咪好容易呢？咁咧呢個嘅答案呢，就係香港嘅幻彩詠香江啦。哇！有網友呢話佢去過睇過添，仲話呢覺得好靚啊，好中意香港咁。冇錯啊！咁啊呢一個嘅節目呢，咁啊每一晚呢，其實準時8點鐘咧都會開始嘅，咁我覺得都幾有趣嘅，因為佢係配合住維港兩岸嘅燈光啦，咁啊即係有啲激光啦，咁就去咗一個表演。咁即係我哋之前都試過，譬如夾啱個時間啊就去啦，即係咁樣睇咧，咁啊都我覺得都幾得意嘅。係同埋咧，因為咧即係本身可能喺尖沙咀海旁行緊啦嚇，咁啊8點鐘呢聲啲有啲音樂一起咧，咁大家嗰啲嘅遊客又好，或者可能我哋本身喺度住嘅嚇散下步都好啦，咁都會即刻停下腳步就望下咧唔同嘅即係嘅高樓大廈嚇，咁又會有啲燈光嗰啲激光 show 啊，呢個都幾特別啊。係啊，不過咧即係講開呢樣嘢咧，我就諗起咧，即係但係大家去睇幻彩詠香江嘅時候咧，都要揀啱個日子嘅。點解咧？因為試完咧就啱有朋友都問我，咩時間適合去香港啊咁啊？咁我話嗱，如果咧5月打後咧，其實都幾熱嘅，即係咧係濕熱嗰種啦。之前都分享過啦，即係可能咧我哋個感覺咧係比大馬更加熱，係好翳焗啦，係啦，好翳焗啦。咁有陣時咧去到夜晚8點鐘咧，其實咧喺海旁咧諗下做啲海風，即係濕上加濕，即係黐粒粒咁樣咧，其實就有啲辛苦嘅。我自己覺得。咁咧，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哋咧另外咧就係12月去啦，咁就有啲凍啊，因為海邊啊嘛，咁好大風，我吹到咧即係個頭咧都暈暈地咁樣嚇，咁所以咧我都同佢講咧，我話如果想咧即係比較啱啱好適中啲，唔會話太凍又唔會太熱咧，可能真係10月11月嗰啲咧就會比較舒服啲咁。係咁咧就呢個就係幻彩詠香江啊嚇，咁啊答啱嘅朋友俾個叻你先啦。好啦，高媽媽今日咧見唔見到我哋嘅背景咧？冇錯，係大家都見到啦，係咪？我哋今日一於係去 shopping 啦，咁可能有網友已經認得出呢一個係邊一個嘅商場啦嚇，咁啊大家估下啦。好啦，咁咧今日我哋想講啲咩咧？就係咧。近排咧都有好多嘅香港朋友咧嚟探我哋喎。係啊，因為咧咁啱咧，之前3月尾4月頭啦，咁其實就係香港一個比較大嘅假日嚟嘅，咁就好多學校都放假，咁因為就係復活節假期啦嚇。咁我知道咧喺馬來西亞呢邊咧就冇復活節假期嘅嚇，咁但係香港咧就一直都保留住呢一個嘅節日啦嘅假期啦，咁所以咧其實喺嗰個假期裏邊咧大概都有應該差唔多2個星期嘅時間，係比較長啦。咁所以變咗咧，即係好多嘅朋友都會周圍去啦嚇，即係離開香港去下唔同國家旅遊。咁我哋亦都有唔少朋友咧知道我哋喺呢邊咧，咁不如咧就探我哋啦，順道遊覽啦，主要探我哋啦，梗係咁啦。咁咧就嗱，咁點解我哋今日會講起呢一個同 shopping 有關嘅一個嘅即係分享咧？係因為咧佢哋通常嚟到咧，咁佢哋跟住就會帶啲手信啊，或者叫伴手禮啦嚇，就翻香港送翻俾啲親朋戚友。咁咧，我哋發現咧，我哋幾有趣喎！不約而同咧，唔同嘅朋友咧，佢哋都會諗緊要帶差唔多嘅嘢，會翻去香港。咁即係意味住咧，其實對佢哋嚟講，即係對香港人嚟講咧，佢哋喺大馬已經要帶乜嘢翻去咧，都有一個嘅概念或者有一啲嘅心水。冇錯啦。咁所以咧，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下咧，有啲乜嘢嘅嘢咧，係會作為呢個嘅手信啊，香港人好中意帶翻去香港嘅咧，咁樣嚇，咁唔知咧，你心目中有冇啲咩手信咧？如果你譬如去香港探朋友啦，譬如大馬嘅朋友嘅話，你會帶啲咩去咧？咁樣又或者香港嘅朋友、香港嘅觀眾，你哋又帶啲咩翻去香港做呢個嘅手信咧？大家可以分享下喎，咁我哋又講下咯喎。係冇錯啦，咁第一樣咧，我哋咧係都幾常聽到話要揾嘅咧，就係美祿啦。咁其實咧，我想講下咧，嗰啲大馬嘅朋友住喺大馬呢邊嘅咧，咁相信對美祿係絕對唔會陌生嘅，係因為由細飲到大啦，好多嘅網友都即係分享過，話細個滿滿嘅回憶啦，一架美祿車去到學校嗰度任飲免費咁樣。香港都有美祿嘅，但係香港嘅美祿咧，一定就冇喺大馬咁出名或者係咁受歡迎。咁我相信係呢個市場策略嘅不一樣啦嚇。咁但係咧，
都會有唔少香港嘅朋友呢係會知道或者覺得呢大馬嘅美祿呢係有唔同。係咁啊，因為咧都有朋友同我哋講過咧，就話即係飲落去咧嗰個味道係唔一樣嘅。係咁同埋咧，因為始終呢度咧美祿實在係好點講，好個市場佔有率好大，所以咧，譬如咧，就算包裝上面啦，咁都有唔同嘅大大細細譬如一條裝嘅又有啦，有啲咧就係一包即係一個膠袋袋住嘅咁樣又有啦，有罐裝㗎啦，即係要撬開嗰個鐵罐嗰啲咧咁啊，跟住仲要分係大同埋細喎，咁樣咁所以其實咧都有好多款唔同嘅。仲有美祿糖咧，係啦，仲有係啦，所以其實咧即係佢係有好多唔同嘅包裝咯。咁變咗咧即係我啲朋友咧嚟嘅時候咧都會哇好多唔同嘅樣喎，究竟邊款好咧咁樣咯。係啦，咁另外一個咧即係好常問我哋嘅咧，就因為我哋喺度住嘛，就問美祿其實係咪馬來西亞牌子嚟㗎？咁我就話你聽下我哋講嘅大把小知識啦嚇。咁再強調一次美祿係屬於雀巢公司嘅嚇，咁絕對唔係馬來西亞嘅品牌。不過咧，佢喺馬來西亞嚟講咧就國民飲料啦，係啦，市場佔有率係好高嘅。咁就算去到茶檔嘅時候咧，其實咧呢一樣基本上係應該話所有嘅鋪頭咧有提供飲品嘅地方咧都會有美祿。你講得啱喎，即係無論係即係平時去嘅咖啡店又好啦嚇，即係我即係咪我哋之前去過啲酒樓都有都會飲到美祿嘅。即係呢樣嘢香港嚟講咧，揾美祿相對係困難。即係茶餐廳可能都係嗰句啦。阿華田、好立克係有嘅，美祿就罕見啲嚇。但係如果喺超級市場咧，香港超級市場係買到美祿嘅絕對。咁但係你話普及程度咧，就大馬一定係 number one 啦。你講開咧，顆粒添上，你想講開好立克咧，咁咧因為咧喺呢一邊咧，其實我哋真係相對好少喺街度咧有機會飲到好立克嘅，咁所以咧即係我上次喺呢個嘅超市嗰度都買咗啱，但係咧我發覺係唔同味嘅同香港，所以我諗咧唔同地方咧，就算係同一款飲品咧，可能個配方都有啲唔一樣。係啊，咁咧同埋即係講開好立克咧嚇，咁咧就我哋又試過喺茶室啦嚇，咁就我就見到寫住好立克啦嚇，咁我哋咪嗌咯，因為其實有好立克呢個選項都唔多。係啦，即係會寫喺度都已經好少。係啦，咁我見到有喎，喂，試下啦，好耐冇飲過啦，跟住原來係冇嘅。即係寫咗喺度，但係結果都係冇。最後飲咩咧？都係美祿啦。係啊，所以可能嗰個即係點講咧，唔係算係好多人會點嘅嘢飲咯，所以都咪費事買喺度，費事啲粉潮晒咧，濕咗一嚿嚿咁。係啊，咁所以咧，即係第一個咧係香港人會買嘅，即係大馬嘅一啲嘅產品做伴手禮咧。美祿係我哋諗到排 number one 啦。冇錯嚇。咁第二樣咧，啲朋友嚟到咧都會買嘅嚇。咁又或者我都會推薦佢哋買咧，就係茶包啦咁樣嚇。咁即係點解咧嚇？咁因為咧喺呢一邊咧，即係如果大家有行開喺超市嗰度咧嚇，咁你就發現咧，其實呢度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牌子嘅茶啦嚇。咁即係茶包咁樣啦。咁同埋咧因為喺金馬倫啊咁樣咧，其實佢都有種茶葉㗎嘛。好多。咁所以咧，其實咧有一啲嘅品牌咧，甚至佢係標榜就係喺金馬倫嗰度出產嘅咁樣。咁所以有陣時我都會介紹朋友，即係你可以買呢啲喎咁樣啦嚇。咁同埋咧，因為有好多牌子咧，其實喺香港都揾唔到嘅，未見過嘅。咁所以我都會即係即係譬如提議佢哋會買啦。譬如我自己好中意飲呢度有個品牌叫 BOH 啦，咁我覺得佢個茶都好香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即係我啲朋友試完咧都覺得哇幾好飲。係喎，我哋之前就有朋友咧，即係我哋嚟我哋屋企嘛，咁我哋咪沖啲茶啦嚇，咁我哋就沖 BOH 嘅香片啊嘛，即係茉莉花茶啦。咁跟住咧，佢一味之後，哇，唔係叫香片啊，啱，好中式添咧嚇。咁咧跟住咧就哇好香喎，佢哋話好香，跟住咧就問我哋呢度搣咗咩茶葉嚟㗎？咁我哋就呢個係大馬品牌嚟嘅。咁跟住咧就即刻咧要車佢去超市去買翻2盒翻香港。係啦，冇錯啦嚇。咁所以我覺得咧，其實茶包都幾好嘅。咁因為同埋咧有陣時譬如我自己都試過咧，翻香港咁帶手信啦。咁因為咧，譬如即係美祿咁樣咧，可能又唔係個個飲喎，即係特別可能係一啲比較年紀大啲咧，可能佢就會覺得太甜啊咁樣啦，即係
即係你都唔好意思買俾佢啦，你仲買一罐俾佢，真係想死啊，係咪先？即係你佢望住都唔知多唔多謝你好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就覺得茶都幾好喎，即係比較好似中性啲，係啦，即係大家都啱啊咁樣啦。咁特別係如果花茶嗰啲，即係比較係即係強調可能係個香氣嘅，咁我覺得都 OK 咯，我自己覺得。咁所以就比較即係百搭啲嘅，即係有陣時我哋買手信咧，即係除咗係覺得好有大馬特色之外咧，都要諗下其實收嗰位朋友咧，佢究竟用唔用得着，或者係即係入唔入到口啦嚇。因為頭先講嘅未必佢係講佢中唔中意，而可能根本咧長者對飲甜嘢都唔係咁好嘅。咁我哋都要考慮呢個因素嚇。咁所以茶包咧，即係好多人都會知，即係大馬咧嘅茶葉咧係好出名嘅喎，原來係啊，同埋有陣時其實呢個都好似可以順道介紹下馬來西亞俾啲朋友認識咁樣啦。咁啊，因為即係其實咧好多人對於馬來西亞個感覺就係之前都有講過啦，可能係話好似好綠化嘅，好似森林咁嘅係咪？跟住又或者係好熱嘅，即係總之你都唔會諗到涼啦。咁但係我就可以趁機同佢講嗱，其實咧馬來西亞有涼嘅地方㗎嚇，即係天氣係涼啲嘅嚇。咁啊嗰度係種茶葉嘅，咁嗰度就金馬崙啦咁啊，咁啊真係都未聽過嘅，有朋友係冇錯啊。咁變咗我哋又可以趁機做下金馬崙有啲咩睇啊，茶葉啊、士多啤梨啊、仙人掌啊，咁啊上到去咧20度㗎咋，好舒服㗎咁啊可以去介紹下嚇。咁啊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去介紹馬來西亞俾朋友認識嘅機會啊。冇錯係啦。咁所以就係第二樣我哋講嘅茶包啦。冇錯，好，咁第三樣咧？第三樣咧就係咧其實。喺馬來西亞嘅白咖啡咧都好出名嘅，其實喺香港咧都買到咧呢個嘅舊街場就 Old Town 啦，係嘛？咁就嘅白咖啡，咁咧都知道係馬來西亞嘅，咁但係即係當然啦，即係如果嚟到馬來西亞買呢個嘅伴手禮嚇，買手信翻香港咧，就唔會買香港買到嘅舊街場啦，咁可能就買其他，但係都會專登想買翻白咖啡嚇，咁啊當然要寫明係大馬製造嘅嚇，或者係怡寶白咖啡咁就 OK 啦。係啊，同埋咧，因為喺呢邊咧，真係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去做白咖啡啊，即係譬如譬如喺呢邊有間連鎖嘅茶叫咩咧？海南茶室啦、華陽咁樣啦，佢都會出佢自己品牌嘅白咖啡啦。個袋好靚添。係啦，冇錯。咁另外譬如你去到馬六甲，咁佢又會有自己一啲嘅牌子，佢又會出白咖啡啦。所以其實咧係好多唔同，同埋咧個味係真係唔一樣嘅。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其實都你喺呢邊咧就真係會多啲選擇咯，即係好多唔同嘅牌子啊都有啊咁樣。咁同埋我諗有陣時咧，朋友去買嘅時候咧，都會幾關心就係有冇馬來西亞個字樣啊。係啦，冇錯，因為可能呢啲牌子咧，其實大家未必識嘅，即係唔係話好出名咁樣，但係至緊要上面寫住馬來西亞製造啦嚇，或者係寫明係檳城嘅，或者寫明係馬六甲嘅嚇，咁呢個代表性咧就好緊要啦。所以我覺得咧，我終於都明白咧點解咧，無論你去到邊度咧，世界各地咧都有嗰個 I love 乜乜嗰個 T 恤咯。係喎，你講得好啱喎，即係 I love KL 啊，係真係去到邊度都有㗎。嗰陣時我哋去到埃及咧 ，Egypt，I love Egypt，真係咩地方都可以寫 I love KL，I love Penang，全部都可以寫嘅。其實冇錯嚇，咁啊。特色咯，係啦，即係證明你去過，即係話俾人聽你其實去過嗰個地方係嘛，即係拎住嗰個白咖啡個袋就知咩係馬來西亞嚟嘅咁。係啊，咁所以呢個咧，即係我哋如果你買手信咁，就係想俾人知道你去嗰個地方啊嘛嚇。咁因為始終因為嗱，例如你有啲朋友去咗呢邊去佛羅交怡。即係蘭加威咁就買隻咁嘅鷹嘅樣嘅一啲嘅玩具啊，一啲嘅擺設啊，咁啊好即係對題啦，係咪？咁但係如果係好普遍嘅，即係買一啲係馬來西亞嘅嘢，咁其實就當然就要喺個包裝上面啦，即係係咪真係一睇就知道佢個馬來西亞特色啦，例如個包裝樣啦，例如佢出產地啊，或者佢嗰種嘅食品係咪馬來西亞獨有嘅咧嚇？咁呢啲當然我哋會考慮啦。不過講真，真係咧唔係個個中意白咖啡嘅，因為咧其實譬如有啲人中意飲咖啡咧，其實嗰個 mindset 已經係咖啡可能係少少苦啊，或者即係總之唔會咁甜啦，係啦，冇錯。咁所以 turn out 咧，有啲人咧可能聽到你話俾咖啡佢好開心，但係飲白咖啡之後咧就有啲唔開心咯，咁因為覺得太甜。即係黑咖啡可能好啲喎，齋啡可能係即係俾咖啡豆佢嘛，係嘛？係，但係咧白咖啡就因為比較甜啲，咁所以又未必係個個都會中意咯。係咁，所以咧就
一啲人啦嚇。係啦我自己就中意飲白咖啡嘅嚇，因為我本身其實唔常飲咖啡啦嚇。咁但係咧白咖啡比較甜少少，又冇咁勁嗰個啲咖啡因味冇咁勁嘅個感覺係啦，係。就唔會咁，因為我飲咖啡多咧，或者啲咖啡咁我就會個心又唔舒服啊咁樣嚇。咁所以白咖啡我覺得都 OK 喎咁樣啦嚇。所以個個都唔同啦嚇。咁但係咧無可否認地咧，馬來西亞嘅白咖啡咧喺香港人心目中咧都係一定係有席位啦。冇錯冇錯。係好啦，咁咧跟住仲有啲咩咧嚇？咁不如我哋咧先停一停，聽下大馬小知識先，跟住我哋再翻嚟分享。大馬小知識。馬來西亞有好多唔同嘅超級市場，例如 Hero Market、NSK、Jaya Grocer、Village Grocer 等等。而當中以高端消費者為主客群嘅 Village Grocer，可以話係最出名嘅大馬超市之一啦。唔講你唔知啊 ，Village Grocer 創立於2004年，至今已經有20年嘅歷史。目前全馬有23間嘅門店，但係你又知唔知道呢間搜羅全球優質肉類、海鮮、有機蔬果等等嘅高端連鎖超市，點解會用 Village， 意思係村莊去命名嘅呢？想當年，創辦人黃金土同埋黃江海兩兄弟喺1997年喺雪蘭莪州經營家族嘅雜貨店。佢哋經營有方，業務蒸蒸日上，後嚟更加拓展為超市嘅經營模式。到2004年，黃氏家族創辦 Village Grocer 高端超市，第一間店就係位於吉隆坡孟沙村孟沙 Village， 所以佢哋就用嗰個區域嘅名取名為 Village Grocer， 直到今日啦。叻啊，咁都知嘅。好啦，又翻嚟咧 MY 高清談咯嚇，咁啊頭先大馬小知識就講起呢個 Village Grocer 啦，咁我哋啱啱講緊就係買嘢啦，咁其實頭先我哋一直講嘅好多嘢咧，都可以喺唔同嘅 grocer 都買到嘅。冇錯嚇，咁啊，所以咧，其實咧，我自己啊，都譬如去旅行咧，其實我自己都幾中意去超級市場嘅。係嚇，所以咧，其實近呢10年咧，其實我哋比較少跟團啊，係嘛，高爸爸。咁啊，自由行多啊，其實咧都中意自由行啦。點解咧？咁因為一嚟咧就係有小朋友啦，咁有小朋友咧，如果你即係唔係自由行咧，你好少可以即係自由安排時間，即係彈性啲啦。係啦，二嚟就係咧，其實咧你真係會行咗啲民生嘅嘢，咁所以譬如包括頭先講嘅超級市場咧，其實咧你就會有機會去行啦。冇錯。咁入邊其實咧發掘到咧，基本上咧我其實都會建議朋友咧係去超級市場嘅。點解咧？因為通常咧嗰度買嘅通常一定係最地道嘅嘢嚟嘅，因為就係呢度嘅人會用嘅嘢嚟噶嘛，咁好可能其實都係啲本地嘅品牌啊、啲產品啊咁樣，咁你去嗰度咧一定買到即係 Made in Malaysia 嘅產品噶啦。係冇錯，同埋個價格一定唔會係你去嗰啲伴手禮店啊嚇，專係俾遊客去買手信嘅地方去比較嘅話咧，一定係超市好啲啦。冇錯。咁所以咧，即係如果係自由行嘅話咧，就可以選擇去超級市場行下啦，即係跟團冇理由帶你去超級市場，你又覺得喂回水啊，大佬我嚟到咁遠嚇，你帶去超級市場啊，咁所以咧即係呢個係好唔同嘅體驗啊。好啦，咁我哋頭先講幾樣咯，好，跟住嗰樣咧，高媽媽係咁啊呢樣嘢咧，雖然我係唔食嘅，我都唔食嘅，咁但係咧好多朋友嚟到之後咧就一定會買嘅，就係榴蓮啦嚇，咁啊榴蓮嘅製品啊，即係所有咧同榴蓮有關嘅嘢嚇，咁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即係其實榴蓮都有好多唔同嘅副產品噶嘛嚇，咁啊即係譬如榴蓮糖啊，或者直接榴蓮朱古力啊嗰啲咁啊，係啦，咁當然啦，最多人買咧其實係直接係買榴蓮嘅嚇，咁啊因為咧即係之前有朋友嚟啊，咁都同佢哋咧去呢個嘅榴蓮嘅專賣榴蓮嘅鋪頭嗰度啦嚇，咁其實咧呢度咧真係好點講好貼心啦，即係基本上咧係俾你可以去成個嘅。咁佢擺晒喺度，咁你就可以揀啦，或者你可以叫店員揀啦，譬如你自己唔識揀，咁跟住咧就叫佢幫你即
即係開咗，跟住咧你可以即食又得。有啲鋪頭直情有台喺度俾你即刻即開即食嘅。咁有啲咧就係、譬如你同佢講話，我要拎相機嘅抽真空咁樣，咁佢就即刻幫你咧就開咗之後咧就包入去就做真空咁樣。咁基本上咧就即刻帶走啊，可以係。咁都幾方便咯。咁同埋譬如如果我哋住喺度嘅，咁啊更加方便，係因為我哋可以叫咩？即係外送喎。係啦，即係送上門嘅咁樣係啦。咁所以咧變咗就我自己，譬如之前翻香港咧，咁知道有朋友中意食榴蓮咧，咁我都專登買咗一啲咁樣，咁就帶翻去俾佢哋咁樣啦嚇。咁因為其實咧近呢10幾年啦，應該係咁樣講啦。以前咧真係冇聽聞過馬來西亞嘅榴蓮嘅。以前比較多人食咧，即係中意食榴蓮咧，就話泰國嘅榴蓮。泰國係冇錯。係啦，咁但係咧，即係近呢10幾年咧，咁就馬來西亞嘅榴蓮咧，就漸漸咧取代咗大家嘅即係。嗰個佔據咗嗰啲嘅榴蓮愛好者嘅味蕾啦嚇，咁咧就好多人咧聽到哇馬來西亞發光啊，係啦貓山王啊，係啊 D24啊 XO 啊嗰啲咁樣啦嚇，咁就我係淨係識啲名咯，其實我都冇食過。因為食過，但係覺得我哋又唔係咁喜愛啦。我有冇食過咧？我好食過一啖咯，應該係食過一啖。係有試過，但係高哥哥 OK 喎。係咯，高哥哥佢覺得好食嘅，係啊。咁但係我哋就普通啦咁樣嚇，咁但係咧即係知道朋友中意食咧，咁就都會送即係作為呢個伴手禮啦嚇。咁所以咧其實有啲朋友嚟到咧，如果知道佢中意食榴蓮嘅咧，咁我都會帶佢去一啲嘅專賣榴蓮嘅地方啦咁樣嚇。咁佢哋變咗就可以即食又得啦，跟住拎啲翻去香港又可以。咁因為咧畢竟個價錢都真係相差得幾遠嘅，即係如果你喺呢度買同你喺香港買，因為香港其實都係由呢邊空運過去啦，咁個價錢咧其實都當然係唔同啦嚇，咁所以咧變咗就喺呢度，如果個人都嚟到啦，咁梗係喺度先食咗，先食一 round 先啦，係啦。咁即係有啲朋友可能咧就唔係非常好，但係又想試下少少榴蓮味道咧，咁又會買啲榴蓮朱古力啊，咁樣俾佢試下。榴蓮嘅味係咁嘅嚇，如果要你成粒食咁，可能個壓力好大啊嘛，未食過啊，咁我可以試下。咁但係咧即係咧無可厚非咧，榴蓮咧。大家咧即係都已經印象馬來西亞咧就會有好嘢食㗎啦，係榴蓮嘅話，咁所以咧呢個都係即係不二之選嘅首選啦。係不過係咁樣講開又講喎，即係咧頭先你講話有啲唔同嘅榴蓮嘅製品啦嚇，即係糖啊朱古力嗰啲咧，我又真係都識幾多人咧係如果佢真係本身食榴蓮咧，其實佢係唔會食其他嘅製即係。點講啊？其他嘅製品係啦，即係直接食榴蓮啦，直接食榴蓮啦。咁即係我係好少可聽講佢都會中意食榴蓮朱古力啊。當然啦嚇，即係如果嗰啲係愛好者咧，你俾嗰啲朱古力佢咧就係唔好嘥錢啦，直接俾粒榴蓮我得咯，即係咁樣㗎啦。冇錯啦，係啦。咁所以咧就即係但係我覺得咧榴蓮都幾有代表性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咧都係我哋嘅朋友嚟嘅時候啦，我哋都會推介佢哋去可以帶啲翻香港啊咁樣咯。係冇錯。係啦，咁下一個啦。講開代表性咧，咁肉骨茶一定係一種非常具代表性嘅一個嘅食品啦嚇。咁所以咧，嚟到大馬嘅香港朋友咧，都唔少係會買肉骨茶嚟茶肉骨茶包啦。係啦，因為你通常如果出去食咧，佢已經係煲好咗噶嘛。係。咁但係咧，你點樣咩一煲咁你搞唔掂噶嘛？係咪先？咁所以通常咧就會買嗰啲已經 pack 好晒嘅，好似茶包咁樣，即係其實都係一個湯包。咁你翻到去咧就可能買啲瘦肉啊嗰啲咁樣，跟住就一齊煲咁樣，咁就已經有嗰個肉骨茶味啦咁樣。咁呢一樣咧都係幾受歡迎嘅喎，因為咧即係我自己都覺得係幾好嘅，因為佢已經 pack 好晒啊嘛。咁同埋咧個樣又即係靚靚仔仔咁樣咧，即係送俾人哋咧都我覺得都幾好咯，係啊。咁同埋即係又有代表性啦，即係肉骨茶咁樣啦，即係馬來西亞特產啊咁樣。係因為香港咧都會有食到肉骨茶嘅，但係其實唔係好多地方有啊。都係食翻譬如馬來西亞嘅菜式啊嘅地方就會有咯。係啦嚇，咁所以咧變咗，如果係有陣時我哋買手信咧，都會諗就如果成日香港都會食到嘅，咁又好似冇乜特別啦。咁肉骨茶其實咧就我覺得都 very good 嘅，即係香港嚟講又唔係話即係周街都食到。咁而且佢亦都係好代表到馬來西亞。同埋我覺得咧，肉骨茶咧，就算你係大家都叫肉骨茶啦，其實真係唔同鋪頭都唔同味。冇錯。咁所以好可能咧，即係你買嗰個牌子唔一樣咧，其實可能佢個成分啊嗰啲咧有啲唔一樣咧，其實個味都未必一樣。有啲藥味會濃啲定冇咁濃啊？係啦，嗰啲個分別。所以我哋都見咧，其實譬如有陣時買咧，都見到有啲唔同嘅牌子啊咁樣嚇，咁有啲即係唔知邊款好嘅，咁可能佢就會
款執啲咁樣咯，就因為當係手信咁送俾人啊嘛。係冇錯。係啦，咁樣啦嚇，咁啊，肉骨茶包之外咧，下一款咧都係 pack 好晒嘅嚇，咁咧就係呢個嘅唔係，係呢個白胡椒。係嗱，咁你講開胡椒咧即係有個古仔喎，因為咧係我哋之前有個朋友咧，即係又係想買啲嘢託我哋咧，因為我知我哋喺馬來西亞呢邊啊嘛，咁咧佢就話要買呢個嘅沙勞越啦嘅白胡椒。咁其實嗰陣時咧，我哋都冇特別意識到，哇咁出名嘅咩？要專登要去買沙勞越出產嘅白胡椒啊！咁跟住咧就先再認識下揾下資料咧，喂原來都真係好出名嘅喎嚇。咁啊陸續咧，即係有啲朋友嚟探我哋咧，又話要買胡椒喎，即係黑胡椒又好，白胡椒又好嚇。咁我哋咧先慢慢去經過，因為可能我哋少煮嘢食啊。原來煮嘢食嘅朋友咧，好多都知道咧，胡椒嘅話咧，馬來西亞甚至乎係沙勞越咧，係非常出名。係啊，因為咧原來咧即係其實都係啲朋友講起話要揾呢一樣嘢，我哋先知嘅。因為原來咧沙勞越嘅黑胡椒同白胡椒咧都係非常之出名嘅喎。係咁啊，即係而且咧嗰個產量啊都好多啊，所以變咗咧其實全世界咧好多地方咧其實可能都賣緊嘅。即係不過大家可能喺香港嘅時候買就未必有留意嗰個係唔係出產地係嚟自邊度啦，係啦，由邊度嚟啦。咁就同埋就算寫住沙勞越你都未必 aware， 即係未必留意到嗰個係馬來西亞嘅地方，因為其實好多人咧都唔知道沙勞越其實係屬於馬來西亞嘅，就諗住沙勞越係咪即係其中一個即係嘅地方啊？不過就唔知係邊啊，即係可能有個概念啊，係咪都係東南亞地方啊咁樣嘅啫？但係原來即係我哋嚟咗馬來西亞住咁多人知道啦嚇，原來係東馬嗰邊嘅，咁先知道原來咧即係。佢嘅胡椒咧係最講明係買原粒喎，即係唔好買磨咗粉嘅，買原粒我哋自己翻嚟去磨粉嚇，即係中意煮嘢食嘅朋友咧就會咁樣做喎。哇，講真啦，即係其實我都唔知點樣磨，即係我哋自己都有胡椒粉嘅，但係咧因為其實我哋都好少用胡椒粉，因為畢竟咧即係屋企小朋友咧唔知點解咧真係好犀利嘅，佢哋食到少少辣味都唔係啦，都唔得嘅咁樣，咁所以我哋咧其實係有用，但係好少啦，唔算好多啦嚇。咁所以你話喂，如果你叫我買咗啲黑胡椒、白胡椒翻嚟要磨粉，我都唔知可以點樣磨應該有啲特別嘅。其實攪拌機咪得咯。打邊個咁細啊？有啦，之前我哋嗰啲攪拌機可以花生又整碎佢啊。花生碎同你胡椒粉粒有得換㗎，呢啲等我慢慢同阿高阿媽查掂。係咩？哇！咁我真係唔知喎，我幻想唔到咁即係咁大粒嘅胡椒係絕對冇問題嘅。變成粉咯。咁咧嗱講開咧，即係我揾翻上網啲資料咧，即係原來胡椒咧喺對西方國家嚟講咧係好貴嘅嘢嚟嘅。即係咧話有段咁嘅歷史故事啊，就話咧以前啊喺呢個嘅意大利威尼斯咧，即係水鄉威尼斯咧，係可以用一袋嘅胡椒咧買一棟豪宅嘅。咁厲害，係即係嗰個嘅價值係咁高。OK，咁啊，即係喺煮食方面，即係我相信在座有好多嘅即係廚藝高手啦嚇，可以分享下啦。即係胡椒啊，其實係嗰個嘅用法啊，或者嗰個嘅價值咧，係咪真係好似頭先講話買到棟豪宅啊嚇？或者喺東馬嚇沙勞越嘅胡椒係咪真係個味道係咁與眾不同咧嚇？咁因為咧，我哋好多煮嘢食嘅朋友咧，都係特別想去揾呢一個嘅沙勞越嘅胡椒，咁我哋因為唔係煮嘢食叻噶嘛嚇，咁啊落個杯麵就叻嘅啫嚇，咁所以咧就變咗咧，我哋就唔係好知呢一樣嘢嚇，咁但係咧睇嚟呢一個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出名嘅手信之一嚟嘅。係啊，咁啊同埋即係如果喺香港嘅話咧，我哋即係冬天咧，通常都最出名嘅就係食呢個胡椒豬肚湯啊，係啦，咁就真係會有胡椒啦咁樣，或者打邊爐都試過嘅，即係因為都係胡椒湯底啊，咁我都食過嘅，係因為冬天咧就都幾常會話想食胡椒，因為就係啦，即係比較暖啲啊咁樣啦，但係即係你話有咩功用啊，或者係其實點解佢會咁矜貴咧？咁其實就真係唔知呢個咁樣嘅歷史。即係各位嘅網友可以俾多啲你嘅分享同經驗啦嚇。咁但係咧，我諗沙勞越嘅胡椒咧都真係都幾出名啦。起碼喺香港人心目中咧，佢係絕對係頂級嘅胡椒嚟嘅。咁呢個就
伴手禮不二之選啊！我突然間諗咧，其實胡椒係咪可以做好多唔同菜式咧？即係我唔知，跟住我就係諗緊啊！我平時咧只係攞啲胡椒咧攞嚟滲落啲粥度，係咪實在太過大材小用咧？即係淨係又食粥先得。冇錯嚇，等各位網友咧即係教育下我哋啦。OK， 好嗱，咁啊除咗咧呢啲之外咧嚇，仲有一樣咧，都我哋覺得係喺即係 grocery 啊，喺啲商場咧係好容易買到，但係咧亦都好代表到馬來西亞嘅咧，就係唔同嘅醬料。冇錯嚇。咁啊，因為咧逢親我哋去到超市啊咁樣咧，咁啊見到咧有一排嘅醬料嘅嚇，咁我覺得咧喺呢一度咧行超市咧係好得意嘅，因為咧醬料係一排嘅，唔係一個架，即係佢真係超多嘅，因為因為可能係中式嘅醬料啦、印度嘅香料啦，或者馬來食品嘅醬料啦嚇，或者涼嘢嘅醬料啦，其實都會揾到嘅。咁所以咧有啲朋友咧嚟到咧都會覺得好得意，於是佢就會買嘅。咁啊，因為譬如佢哋其實未必好識得分嘅嘛，譬如啊有啲係涼嘢嘅特有嘅醬料啦嚇，咁有啲係森巴醬啦嚇，咁跟住又有加埋森巴醬做好多款嘅喎，係啦，咁跟住又要加埋印度嘅嗰啲嘅香料啦，嗰啲白沙啦唔同嘅粉啊咁樣咧，跟住佢就會覺得好得意咯，即係唔同嘅樣咁樣，咁於是佢就會買翻去試下咁樣咯。係，你可以自己侵下佢啦。我好記得咧，即係我第一次咧，即係比較早期嚟到即係馬來西亞咧，咁我記得有一次我哋去呢個嘅瓜拉雪蘭莪啊。去天空之鏡嗰度附近呢，咁就食嘢啦嚇。咁啊間嘅海鮮餐館隔離呢，有一檔呢係專係賣一啲醬料啊，賣一啲嘅海鮮產品啊等等。我係第一次呢見識到呢度嘅醬料真係多到係好誇張，好似自己成排呢，跟住起碼我諗嗰度係超過40款唔同嘅醬料一包包。咁跟住我睇下，喂係咪一樣樣嘅呢？喂，全部都唔同嘅喎嗱，但係我唔知有咩唔同嘅。因為個名咧又好似差唔多啊！呢個就唔知乜乜嘅森巴醬，嗰個又唔知乜乜嘅森巴醬，跟住係啦，咁就森巴醬都有 N 咁多種，咁我完全係唔知嘅，因為一嚟就啱啱嚟到大馬冇幾耐啦嚇，二嚟就係見到已經眼花繚亂啦嚇。咁如果你每一樣試咧，我相信咧一個星期試一包咧，一年52個星期咧，你都試唔晒嘅。係，同埋咧點講咧？因為佢呢度真係有好多唔同款嘅醬料啊！你有陣時咧都真係要睇下咧，譬如可能佢都有少少嗰啲食譜咧，你可以睇下究竟佢係點樣整咯。即係如果唔係咧，都真係唔識用，而即係都唔知買咗翻嚟之後咧做啲乜嘢咁樣。咁所以我都要睇下，識唔識整呢樣嘢咧，跟住先再買。同埋我記得咧，即係我有陣時都想試下嘅，因為唔試又唔知咩味啊，係咪淨係睇個名咁你唔知噶嘛？咁咧就買過，好似人當啊定咩我唔記得啦。跟住翻嚟咧就係即係超級辣嘅咁樣。係啊。咁因為佢又上面又未必寫辣度係咩噶嘛，或者可能佢寫咗同我心目中嘅辣度亦都唔係一樣啦。咁所以咧有陣時啲醬料咧真係你要試啦嚇，試完之後咧先知道啱唔啱啦嚇。咁但係咧呢個試嘅過程係好得意嘅，因為有好多款。咁全部都有唔同嘅，除咗辣度之外，唔同顏色啦，係啦，唔同樣啦，可能即係可能整咗出嚟之後，見到入邊可能有少少嗰啲粒唔知咩嚟嘅，咁樣你又要試一試先咁樣咯。係啊，所以我相信咧，如果中意煮嘢食嘅朋友咧，就真係一個天堂嚟嘅。係冇錯，即係除咗佢本身你去唔同餐館食嘢咁啊，煮定俾你食啦，或者可以買到好多嘅，無論係原材料啦、調味料啦、醬料啦，你都可以喺馬來西亞呢度咧買咗好多唔同嘅，跟住買即係翻去自己慢慢配搭去整嘢食。咁所以咧，即係呢個咧喺做手信嚟講咧，如果你知道啲朋友係中意自己煮翻兩味嘅嚇，咁啊〜非啱晒嘅，你個你呢個差唔多 OK 喎，呢一句非啱啊，玻璃啊呢個啊，好順喎你呢下唔知點解啊？咁我哋頭先分享咗幾樣啦，其實都係啦，即係我哋知。朋友嚟過嚟嘅時候啦，我哋推薦佢啦，又或者可能咧係佢自己咧，都係嚟揾呢一啲嘅手信咁樣嚇。咁啊唔知道咧呢一啲咧有冇講中你心目中咧覺得可以係做呢個代表大馬嘅手信咧嚇？咁啊不妨咧留言話俾我哋聽。係啊，冇錯啊嚇。咁咧最後咧當然都係有估下嘅時間啦。係啦，不過喺估下之前咧，要提醒大家，如果咧未訂閱嘅觀眾咧，記得咧要撳一撳我哋嘅鐘仔嚇，咁咧就話訂閱我哋啦。咁啊同埋咧，如果覺得咧我哋節目好聽嘅話咧，咁你都可以咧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啦，同埋記得 like 我哋喎。咁啊呢一啲咧都係咧對我哋嘅支持嚟嘅。冇錯啊，咁咧我哋就下集再見啦，拜拜。
估估下，想去日本嘅大馬朋友唔一定要搭飛機嘅，可以嚟呢一度雪蘭莪 Shah Alam 嘅一個景點。呢度啊，融入咗日本傳統建築嘅文化元素，係咪好似去咗日本呢？呢度係邊度嚟㗎？知道答案嘅朋友，快啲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啦。2日之後，我哋就會響 YouTube 嘅貼文公布答案，同時呢，亦都會公布頭5位答啱呢個題目嘅朋友㗎。希望見到你個名啦，加油啊！鍾意我哋馬拉糕 Family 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哋啦！多謝